大家好，我叫 Bruno。最近咧亦都係8、9月嘅事啦。咁我就去做一啲嘅 sales，做一啲嘅推廣我哋嘅 AI courses 咁樣。咁就喺8月嘅時候咧，哇，好唔掂啊個 sales，好搶，我取到自己120%，每一日每一晚都做得好夜，我都 call 唔到人。跟住我去，睇下點解啦。我心諗，哇，其實好嬲嘅嗰陣時候，點解？喂，我明明你係我嘅 lead，即係你係有興趣，你先做我哋嘅 lead 嘅啫。你唔會後期咁樣 send 條 link 出嚟咁樣樣就即係 send 你自己資料出嚟噶嘛。咁我去聯絡你，你又唔覆我，我去問你嘢，你又唔答我。喂，係咪咁啊？咁所以我收到就咧好扯㗎嗰陣時候，我都扯佢好多啦。咁所以咁多係對唔住啦，對唔住啦。咁最主要一樣嘢就係我覺得我係俾咗一個 feeling 人哋，就係我係好扯，我係好想要你嘅錢，你要快啲俾錢我有啲似打劫咯，係啦，即係呢一種嘅感受俾到人哋，咁 which 咁人哋都係唔開心啦。哪怕係轉翻另一個角度，我都唔想有一個人係咁樣對住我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我喺9月咧，我就試下轉一轉個諗法，轉一轉個模式，我就唔直接同佢講啲咩課程嗰啲嘢啦。我問佢一個問題，好，我好感激你對呢個 program 嘅興趣。你有冇啲咩目標係想達到嘅咧？或者你想讀呢個課程，到底背後係有啲咩原因嘅咧？更甚係你有啲咩夢想，你有啲咩係想做到嘅哪怕係用到 AI 或者唔用 AI 嘅情況下，都係咁樣嘅時候咧，我就開始係俾唔同嘅方案人哋，係啦，佢可以去報呢一個方案，佢可以去報呢一個方案。雖然到最後我係冇達到我最理想嘅目標嘅6位數啊，未達到呢一個目標，但係9月嘅成績係絕對好過8月嘅成績，多聲，係真係多聲，所以。雖然我唔可以講話哇賺到好鬼多錢啊，因為未6位數啊嘛，係我都係多錢咁樣樣。但係事實上我見到嘅就係我用嘅方法唔同咗，我俾人嘅感覺唔同咗，同時間我係開心咗嘅，因為我可以真係幫助到人哋解決問題，施比受真係更有福。我喺呢一度我真係體驗到，二嚟就係我好想幫助到更多人。係啦，我覺得我嘅 training program 我幫唔到太多人，我想建立一個社群出嚟，係可以真真正正幫助到一大班人嘅 AI 追夢者。咁我會準備慢慢去推出一啲嘅活動無論係線上又好線下我都會做嘅。線上嘅話就可能會 international 多少少咯，即係可能有唔同嘅國籍嘅朋友咯。咁線下嘅話可能就係本地人香港人多啲咯。咁我希望可以建立到呢一樣嘢，咁我希望大家可以幫助到呢一啲嘢啦，我亦都可以希望可以幫助到更多人去追佢哋嘅夢想。呢一個係我一直以嚟都好想做嘅一件事。OK，thank you very much。